capex 呢個睇使錢嘅。係。我覺得咧，或者好多 course 都係 operational 好難 cut 嘅，講真。但係呢個有得控制，即係邊啲使得多，邊啲使得少。嗱，咁就Apple 係撳住啦，啲 course 係一路，不過佢賺錢能力係相對曳啲嚇。撳 course 嚟講，Apple 做得好啲。咁另外嗰紅黃綠嗰三隻差唔多，嗯。差唔多。咁啊，呢個使錢嘅速度一路咁樣去，咁但係咧，以呢個 Meta 咧，就即係譬如話你睇多幾年咧，就使嘅速度係快啲，因為 近年慢咗。Apple 同埋 Palantir 都唔使買 GPU，另外嗰三個要係咁買 GPU，所以使錢使咁多。論賺錢嚟講咧，revenue 咧，即係 Palantir 嗰隻 OK，但係 Apple 嗰隻又唔係特別勁，嗯。即係 Apple 咧，唔使買嘢，但係都賺到一個幾好嘅錢，咁佢就靠撳住成本嗰度嚟賺錢。係啦。啊，咁你 Meta 嗰啲咧就好明顯係